今個禮拜就係講嘅黃金海岸裏邊嘅天堂同地獄啦嚇。對我嚟講咧，Tony 屋企真係我嘅天堂嚟嘅。咁Tony 係我第一個佢接待我嘅人啦嚇，呢一個澳洲人啦，亦都係我第一個見過嘅澳洲人嘅屋企啦。但佢屋企真係我唔去過其他屋企，我唔知原來佢屋企係咁整齊，係咁乾淨，係咁企理嘅。佢企理得好交均，亦都佈置得好乾淨嚇。呢啲花咧鮮花嚟㗎，佢係唔知點解會有啲咁嘅閒情日子啦嚇，即係可能佢一個禮拜開1日工啦嚇。跟住然後嗰啲嘢擺得好整齊啦，喺買翻嚟嗰啲蔬果我會買啦，啲酒又會 display 得好有心機啦嚇。跟住仲要咧，佢喺外國買翻嚟嗰啲紀念品咧，仲要擺得好整齊嘅，睇下呢3個貝殼都係跟大細劑嘅，真係頂佢唔順，真係好靚嘅一個屋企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咁話晒都佢喺一個即係 suburbia 嘅地方，就梗係有啲小動物走入嚟㗎啦。咁呢隻蜘蛛其實咧就喺之前嗰晚咧就已經走咗入嚟㗎啦，就喺Tony 個床頭個衣櫃嗰度就企咗成晚。咁當然佢又唔驚咯，我都 OK 嘅，即係喺佢房唔係我房嘛，我又唔介意去影相嘅，即係。蜘蛛 OK 大隻啲啫，係得人驚少少啦，唔好走埋嚟啦嚇。咁Tony 係嘗試咧將佢咧抌出嚟嘅。咁我間唔多，而家咧我間唔中都會搭車落去，雖然搭成個鐘頭車先去到啦，我都會間唔中搭車落去探下佢嘅。咁另一方面講下我住嗰度咯噃。咁慘啊！即係我有少少後悔我嗰陣時點解俾按金俾得咁急啊？揾得咁心急，你點解唔睇多幾間先咧？咁我住呢度其實就近我工作地方嘅，咁就喺 Surfers Paradise 嗰度。咁但係咧，我包租公就係一個孟加拉人，咁其實就唔係種族歧視啦。但係我唔知係咪佢哋啲人就慣咗，可能佢老婆又唔喺屋企啦，即係間屋裝修啦。其實你見到啲裝修其實就好靚，咁都算啦，一個地方住啫。咁但係我覺得咧。我搬入去住，我先發覺我好似有啲衞生有啲問題喎，即係首先間屋有少少甩皮甩骨咁就都算數。但係睇翻呢塊毛巾，佢喺地下抹嘢已經擺咗，我到入住到而家咧，佢都仍然擺喺地下，已經有1個月㗎啦，係唔使㗎嚇。咁啲嘢食就咁擺到啦。另外呢碗嘢咧，我有一日夜晚聞到啲餿臭味行出去個廳度，咩嚟嘅咧？佢同我講，我後尾第二日佢同我想抌咗佢，其實因為都酸咗、臭咗嚟嘅，其實想抌咗佢。第二日佢就揾翻個嘢包住，其實係佢包嘅，本應係冇包嘅，係臭咗嘅。佢同我講係俾祖先嘅，咁但係依家我房嚟，咁但係 OK，即係你俾祖先，但係你唔好擺到臭咗咯。咁但係佢轉頭佢覺得我歧視佢嘅文化咯。大佬我唔係歧視唔歧視，我覺得係衞生嘅問題啊。好恐怖！咁我間房叫企理啲，亦都乾淨啦嚇 ，OK 嘅。咁有自己獨立嘅洗手間，亦都有自己獨立嘅一個出口咁樣。租金嚟講係算係唔貴嘅，亦都係算係比較即係 OK 平嘅。咁但係咧，我真係我住咗幾日，我就想搬。點解咧？即係當然啦，Tony 屋企就會蜘蛛啦。咁呢度冇蜘蛛。咁就好自然就會有曱甴啦嚇！我有一日夜晚咧，我行出去廚房發碗雪糕食啦嚇，我係見到4隻曱甴夾住我嘅，4隻曱甴啦！我係驚到咧，我即刻翻房度，我唔再敢出去。你睇啲曱甴係多到我自從買殺蟲水噴完之後咧，嗰啲曱甴係不計其數，係不斷有死曱甴或者掙扎緊嘅曱甴出現，係真係嚇到我死。Gosh， 好恐怖啊！好多曱甴啊！